阿婆，誒，煮飯啊？啊？煮飯啊？誒，煮飯你上次同我講你40幾歲，然之後好多網友話你唔止40幾歲，起碼有50-60歲，起碼有50幾歲。咁你老實同我講，你究竟係40幾定係50幾？我估都係差唔多啦。俾少少私隱得唔得？應該我估你應該係差唔多50歲左右，應該。人哋好多人話你唔似40幾啊，人哋話人哋40幾都睇起身都比你後生啊。呢啲隨你覺得啊啫，係咪先？你既然咁好啊，點解你一把年紀啦都仲未結婚啊？定係你已經係咪離過婚嗰啲啊？冇啊冇，我拍心口同你講冇，呢啲嘢呃唔到人㗎，你都知啦。你揾翻個同你差唔多年紀，30幾歲、35歲以上、40幾歲嗰啲女人，你啊揾唔到嘅話，你咪揾嗰啲二婚嗰啲啦，大把啦。你話你條件都可以㗎，係咪先？你覺得你嘅條件，你咪好有信心咩？好有自信。有啊，好有自信少少啦，係咪先？又係拆遷戶，自己又識得炒股。啊哈！又係喺嗰個項目做經理，咁你一月薪幾多啊？你工資幾多？我哋唔係講月薪，我包年嘅喎。包年？年薪幾多？咁你話？接近2個啦，20個啦。係咪啊？唉，同你講你唔信。接近20個。人哋喺嗰個我冇裝嗰個即係個人所得稅嘅 A.P.P. 嗰度啊。交稅都交。嗰啲網友話你部車都係租嘅。租咩啫？喺嗰個12123嗰度俾你睇啊嗱，交管係車管所係嘛？係交警車管所嘅 A.P.P. 嚟噶嘛嗱？呢度電子證照啊嗱，呢個電子行駛證啊，你啲人傻啫嘛？上次嗱你睇咩到啊？係咪我嗰個牌啊？所有人係咪我啊？呢個係車管所。勸你啦，揾一個離過婚嘅都冇所謂。如果你話揾一個同你年紀相差唔幾大嘅，基本上都係結過婚噶啦嗰啲。你再拖落去，連離過婚嗰啲都難揾啊！咁你而家啲好多90後、00後都唔揾老婆都係咁啦。咁你既然你諗得開咁咪得咯。你諗得開，你唔揾嘅話都冇所謂啊。年紀差佢大啲咪仲好，到咗後面啊，唉，係嘛嗱，攞晒啲財產啊，我話即係幾輕鬆係嘛，我仲可以環遊全世界，係咪先？我唔顧忌嗰啲嘢嘅，我唔怕講嗰啲嘢嘅，係咪先啊？唉，你啊老老實實揾翻個同你差唔多嘅女人。中年婦女嗰啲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冇諗住禍害我哋呢啲小女孩啦。點叫禍害啫？又係啊，係一個雙贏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咁咪雙贏，大家都有好處。我有咩好處啊？唉，咁我講嗰啲嘢係咪嗱？有車有房啊，咁即係變咗有一半係你嘅啦。係不勞而獲，大把人。恨都恨到你知啊！網上邊都有講啦，係嘛？年少不知大叔好。咩叫不勞而獲啊？咁我要啃低你喎！呢度我要承受好大嘅精神心理壓力㗎。No， 你自己都唔承認，你咪貪圖我美色先嚟揾我啊！我生得醜，你會嚟揾我咩？自己仲唔承認？仲話睇我善良，黐線！我生得醜，我善良，你會中意咩？你會要想我做你老婆啊？我先唔信啊！人都唔老實嘅，你咁你都唔承認？咁你明白？咁你睇我靚都係其中一個點啊嘛！你都唔肯承認呢個點，我承認啦，我點會唔承認咧？一個人係嘛，善良、美麗、善良係嘛？佢係
集中喺一個人上面，係一個整體嚟嘅嘛。你點解知？咁你睇我哋都係一個整體咁睇，外表啊，心地啊，乜嘢嘅之類，性格啊。一個咁我睇你都一樣嘅啫，都一樣嘅指標啫，物質、係啊，經濟、愛、年齡同埋你嘅形象。所以我講嚟講去，唔想同你講，諗唔通，唔想同你講咁多啊！唉，反正我哋唔啱啊，就咁啦。你諗唔通佢最基本嚟講，我都要尊重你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呢個冇問題，但即係我所以我講咁多就係。